我係企鵝哥哥啊！咩企鵝今日咧唔係教你畫圖畫喎，今日咧想講個故事俾小朋友聽喎。小朋友中唔中意聽故事啊？喺屋企咧，爸爸媽咪有冇講故事俾你聽咧？又或者咧有冇翻學咧？翻學嘅時候老師有冇講故事俾你聽？係喎，有啲小朋友都好中意聽故事喎。咁有冇聽過企鵝講故事啊？有啲小朋友都有啊，係咪啊？有啲小朋友咧跟企鵝上堂啦，係咪啊？又或者喺 library 聽過企鵝講故事咯，係咪啊？甚至乎咧，最近咧有啲小朋友咧就參加企鵝畫室嘅上網學畫畫嘅課程，裏邊咧有講故事、畫畫喎。OK， 有啲小朋友參加咗咧就同企鵝講：啲故事好搞笑喎，啲圖畫亦都好好玩喎，都好中意喎。如果小朋友有興趣咧，都要去企鵝畫室嘅 Facebook嗰度咧，查閱一下上網學畫畫課程嘅資料喎。OK， 好今日咧企鵝咧就會講個故仔俾你聽喎。呢個故事咧係關於一種動物喎。企鵝扮呢個動物咁嘅聲俾小朋友估下係咩動物先，好簡單嘅啫。OK， 就係喵，係啊，係貓貓，係咪貓貓？好今日本圖書咧就叫做一起吃最好吃，我哋一齊讀一起吃最好吃。意思係咩？一齊食係最好味嘅咯，係嘛？一齊食係最好味。小朋友咧，你都有冇自己中意食嘅嘢？都有係咪啊？因為呢隻貓貓都有喎，呢隻貓貓有個名喎，呢隻貓貓叫天天喎。OK， 天天喎，天天都好易認嘅啫，佢係橙色啦，同埋咧佢有啲好似老虎嘅花紋啦，仲有咧個耳仔咧少咗少少喎，係嘛？同埋佢有個 happy face 喎，你睇下佢幾開心笑得係嘛？天天咧都好中意食嘢嘅喎，天天最中意食咩知唔知啊？係啦，貓通常都最中意食魚噶嘛，係咪啊？最中意食魚噶嘛。小朋友中唔中意？都中意中意食啲咩嘢咧？係咪中意食朱古力？定係雪糕？定係薯條？哇！有啲小朋友話俾我聽，佢中意食炸雞翼嘅喎，有啲中意食炸豬扒喎，或者咧仲有啲咩啊？糖咯，係咪啊？都中意食糖喎。而天天咧就最中意食魚咯，係咪？最中意食魚咯。好，我哋一齊睇下先。我啦，天天咧都有同你 say hello，hello， 我是天天。小朋友識唔識寫個天字啊？係啦，好簡單啫嘛，係咪啊？好多小朋友都識寫喎，係咪啊？好。跟住落嚟咧，哇！你睇下呢度好多隻貓貓喎，係咪啊？好多隻貓貓，全部都係天天嘅朋友仔咯，係咪？呢度有隻花貓啦，呢隻咧有隻灰色嘅貓貓啦，係咪？呢隻貓貓有兩隻顏色喎，呢隻貓貓都有花紋喎，原來貓貓都有好多唔同顏色喎，係咪啊？小朋友咧畫圖畫嘅時候都可以嘗試下咯，係咪啊？睇下呢邊，見唔見到天天喺邊度？喺呢度咯，係咪好容易認嘅啫嘛？佢係咪啊？你睇下佢好開心，有個 happy face 喎。佢同啲朋友一齊食嘢喎，係咪啊？究竟咧發生咩事咧？你估天天咧除咗中意食魚之外咧，你估佢最中意去咩地方？佢最中意去一個地方係好多魚嘅，喺邊度？海裏邊，係海裏邊係好多魚，但係天天貓嚟㗎嘛，佢哋咧未必識游水咯，或者未必中意游水咯，所以咧就算佢去到海都唔可以跳落海啊嘛，係咪？跳落海先至睇到好多魚啊嘛。咁咧佢咧去到邊度咧？去一個地方咧，就係亦都有好多魚㗎喎。點解會有好多魚咧？因為有好多漁船咯。係啊，去邊度啊？就係呢度啦，望下。哇！你睇下呢度。呢個係個碼頭嚟嘅喎，原來係咪啊？呢個係個碼頭嚟嘅喎，因為咧呢個碼頭咧，專俾一啲漁船啊，啲漁船泊翻落嚟喎。啲漁夫咧就坐住架船，跟住咧用一個網去到大海度撈咗好多魚之後咧，擺咗喺船上面。佢哋捉夠魚之後咧就會咧駛翻嚟碼頭，然後將啲魚咧運上岸喎。運完上岸之後咧，跟住就會上貨車。貨車去邊啊？係啊，車去街市啊，或者超級市場，咁我哋先可以買到啊嘛。天天咧就知道最多魚嘅地方就喺碼頭，因為有好多漁船。每日咧漁夫咧都會將啲魚咧運上岸，然後送去街市或者超級市場咯。你睇下天天喺呢度，哇！你睇佢
舐舐味咁啊！見到啲魚，見到就想食啦，係咪啊？流晒口水啊佢！天天就成日日朝頭早咧都會去呢個碼頭度睇下咧啲漁夫咧搏運啲魚，佢咧就成日喺度諗如果我可以咧入咗個漁網度，哇！大件事啦，咁就係嘛，梗係大件事啦！漁網度全部都係魚嚟噶嘛，佢入咗個漁網度，佢就可以食好多嘅魚咯，食佢最中意嘅魚咯，唔使捉添啊，擘大口就食晒噶咯喎，係咪啊？好開心喎，有食唔完嘅魚咯，天天咧一路諗咧，就一路好開心，跟住咧個肚咧，好肚餓，一諗起咧就好想食。跟住落嚟咧。但係咧，佢諗到呢度嘅時候咧，每一日咧，佢喺度見到咧啲貨車啦，係咪啊？載住啲魚咯，係咪有個漁網上面有好多魚，啲貨車咧就準備啦，就係駛去超級市場同街市咯，係咪啊？一路駛嘅時候咧，天天見到嘅時候咧，拜拜，係咪？因為佢又冇得食啊嘛，係嘛？但係見到又好想食喎，但係呢一日咧有啲特別事情發生，嚟睇下架車行下，哎呀！有個落位啊！有落位嘅時候，架車嘣嘣蹬一蹬喎，蹬一蹬嘅時候咧，成個漁網裏邊嘅魚啊，個漁網跌咗出嚟喎！哎呀，咁點算啊？架貨車喺碼頭度，呢度駛，諗住咧去超級市場同埋或者街市喎，但係去到呢度嘅時候咧，架貨車蹬一蹬嘅時候，成袋魚啊跌咗出嚟啊！哇！天天見到，咁點算啊？如果你係天天，梗係即刻跑過去啦！哇！即刻跑過去嘅時候，哇！你睇下，好大袋魚啊！你睇下天天個樣幾開心，哇！實在太多魚啦！佢等咗呢日等咗好耐啦，佢好想食啊！即刻梗係食啦！哇！食咗幾多條啊？1、2、3、4、5、6。一次過食咗6條魚啊，不得了啊！哇，佢覺得好好食啊，食到好飽啊！一次過食咗6條魚之後咧，哇！你睇下佢個肚腩大到大到不得了啦，仲食唔食到？食唔到啦！佢哇，你睇下好滿足啊，係咪啊？佢可以食到佢最中意嘅魚，仲可以一次過食咗6條咁多喎！哎呀，呢個時候咧，天天就喺度諗。哇！咁多魚，好唔好翻去村裏邊，翻去屋企同啲朋友仔講咧？佢諗咗一陣之後就話：唔得，呢袋魚咧係我發現噶嘛，梗係我自己慢慢食咗佢啦。雖然好多，不過咧，我而家食咗早餐啫。我中午嘅時候咧過嚟食午餐，下晝咧就食下午茶，夜晚再嚟食晚餐。哇！我就可以食好多魚啊！於是乎咧，天天咧就走咗去玩到中午嘅時候咧，佢又再行翻嚟咯。行翻嚟嘅時候，好，等我又再食先。你估今次天天食幾多條魚？有啲小朋友話10條喎，係嘛？頭先咧第一次朝頭早食咗6條喎，佢第二次啦，而家中午啊食午飯啊，有啲小朋友估10條，有啲小朋友哇100條，食唔到咁多嘅，食唔到咁多。我哋開估，你會食咗幾多條？天天食咗1條、2條，佢食咗2條啫喎，天天食咗2條就飽咯喎，同埋咧天天就覺得點解好似冇朝頭早嗰啲咁好食嘅？咁奇怪，啲魚變壞咗咩？又唔係喎，啲魚同咧今朝係一樣嘅喎，冇變嘅喎。但係點解咧？天天咧食咗2條就飽，同埋咧食完之後咧，佢都覺得好似冇朝頭早嗰啲咁好味嘅，咁奇怪嘅？點解會咁啊？知唔知啊，小朋友？係啊，因為咧有時我哋食嘢食同一樣嘢咧，就算好中意食嗰樣嘢都好啦，成日食喎，同埋食好多喎，好食都變唔好食啦。即係譬如啦，小朋友如果你咧好中意，譬如當食薯條，哇！朝頭早食薯條，午飯食薯條，下午茶食薯條，夜晚食薯條，今日食薯條，聽日食薯條，下個星期都係食薯條，日日都係食薯條，食到都食到悶啊，係咪啊？食到好食都變到唔好食咧，食得太多啦嘛，係咪啊？就算好中意都好啦。當你咧成日食得太多咧，咁就唔好咯，係咪？又冇益咯，又覺得冇咁好食咯。
跟住咧，天天咧去咗玩之後咧，到下午茶嘅時候咧，佢又再行翻嚟喎，諗住食啦。但係佢發現咗啲嘢啊，大件事啊！海鷗都嚟食啊！海鷗都見到咧咁大袋魚啊，佢哋梗係咧都中意食魚啊，所以飛落嚟咯。佢哋都係咁捉啲魚咯。除咗海鷗之外咧，仲有烏蠅添啊！哎呀，天天一見到咧，即刻衝埋去，走啊！啲魚係我㗎，走啊！係咁趕走啲海鷗咯，係咪？趕走啲海鷗啦，跟住咧佢都好嬲啊！佢跟住咧又有啲烏蠅啊，趕極都唔走啊！啲烏蠅咁點算啊？所以咧天天啊，唔得啦，我要搬翻入村啊，搬翻屋企啊！於是乎咧，佢咧就嘗試搬翻入去，但係咁大袋魚搬唔搬得喐？梗係搬唔喐啦！天天用盡力拉極都拉唔到啦，因為實在太多啦！呢個魚好多，佢根本就唔夠力一齊搬唔夠力搬翻去村裏邊，唔夠力搬翻去屋企咯。於是乎天天就話係喎，不如翻去村裏邊，翻去屋企咧，叫啲朋友仔幫手啦。於是乎咧，天天咧就翻到去佢條村度啦。好搞笑喎！睇下小朋友見唔見到啲屋啊？好似有貓耳朵咁喎，間屋都有喎，係嘛？天天咧翻到村裏邊咧就大聲嗌：朋友仔，我咧發現一袋好大袋嘅魚啊！我哋一齊去搬啦！好多魚㗎！哇！啲朋友仔聽到咧，個個就出晒嚟。好多魚點會啊？雖然我哋好中意食魚，但係啲魚咧都好難捉，好難先有㗎喎。佢哋咧就覺得好奇怪，天天就話唔係啊，真係㗎，你信我啦！你睇我個肚腩，哇！佢朝頭早加埋下晝食咗幾條8條魚啊！個肚腩都脹卜卜啊！佢又同啲朋友仔係啊，我食咗好多條咯！你睇我肚腩好飽啊！但係因為實在太多啦，不如我哋一齊去搬翻嚟。我哋一齊食啦，於是乎咧，所有貓都話好啊，我哋一齊去。哇！你睇下，跟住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、11，全部貓走晒出嚟，全部貓見到咧咁大袋魚嘅時候咧，不得了，個個都好開心啊！你睇下，哇！好大袋魚啊，耶！跟住佢哋一齊合力喎，將咁大袋魚咧搬翻去村裏邊，準備一齊食嘢咯喎，係咪啊？個個咧都好開心，個個都讚啊！天天好嘢，多謝你啊，多謝你同我哋一齊分享啊！哇，個個都好開心，天天咧亦都好開心喎，見佢啲朋友仔讚佢識得分享，所以跟住落嚟咧，因為有啲朋友仔咧知道天天咧一齊分享佢嗰個袋魚之後咧，有啲朋友仔咧拎佢最中意嘅嘢食出嚟一齊分享喎都，天天我最中意食嘅魚餅啊，我都攞出嚟一齊食啊！呢個媽媽咧就話我都有我最中意食嘅貓草啊，我都攞出嚟一齊食啊！媽媽會食草喎，知唔知啊小朋友？係啊，有啲媽媽咧都會食草喎，佢哋都中意嘅喎有啲。呢個媽媽咧攞咗啲貓罐頭，唔係一個魚罐頭出嚟啊，話我最中意嘅魚罐頭我都攞出嚟一齊分享食啦。跟住有啲話好啊，我哋不如搞一個大食會啊！跟住咧有啲人咧就負責佈置喎，有啲咧去廚房幫手咯，係咪啊？拎碗啊，拎碟咁樣咯。因為咧實在太多魚啦嘛，係咪啊？嗰袋魚好大袋啊嘛，所以咧犀利咯！有啲廚師啊，灰貓叔叔咧，佢係廚師嚟嘅喎，就攞咗部分嘅魚咧，我嚟煎喎，做咗紅燒魚喎。哇，好似好好味喎！煎咗條魚喎，脆卜卜好香咁樣噶嘛。跟住咧，鏟貓阿姨咧又係攞部分啲魚咧整咩咧？魚披薩喎！小朋友有冇食過魚披薩？有冇啊？冇。有啲披薩有三文魚噶嘛，咁咪魚披薩啦，係咪啊？我都食過呢個三文魚披薩，都幾好味。呢個咧鏟貓阿姨咧就煮呢個魚披薩，有啲咧呢個黑貓伯伯啊，又攞咗啲魚嚟咧煲湯喎，哇！整咗個魚骨湯啊，不得了啦，好好味喎！小朋友中唔中意飲湯？我都中意飲湯喎。魚湯咧通常咧都係咧白色嘅，好似奶咁喎，但係飲落去咧，哇，好鮮味，好好味嘅喎。呢個咧黑貓伯伯咧煮咗一大煲湯喎，一大煲魚湯，跟住仲有花貓姐姐咧又攞咗啲魚嚟整咩啊？魚蛋糕啊！魚蛋糕啊！小朋友有冇試過？
冇啊嘛，幾個都冇。係啊，哇！原來咧佢哋一齊合作咯，係咪啊？因為佢哋開大食會啊嘛。結果咧，哇！犀利咯！你睇下，全部貓貓走晒出嚟啦，由一張台、兩張台、三張台、四張台、五張台、六張台，有6張台喎，全部都坐滿晒咧。天天嘅好朋友喎，個個一齊開大食會喎，天天都覺得好開心啊，同埋好意外啊！點解好意外？佢本來咧淨係一袋魚啫嘛，係嘛？但係咧，因為咧佢咧同佢啲朋友仔一齊分享啦，變咗咧唔係淨係食魚咁簡單喎，仲可以有咩食啊？有魚餅乾啦，有貓草草啦，有魚罐頭啦，仲有咧犀利咯，有紅燒魚啦、魚披薩啦、魚湯啦，同埋魚蛋糕啊！哇，本來得一樣嘢食，而家變咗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，有7種唔同嘅嘢食啊，係咪啊？因為咧佢哋個個咧都學天天咁咯，攞自己中意食嘅嘢出嚟一齊分享食咯。哦，結果佢哋嘅大食會咧搞得好開心啊，個個咧都好開心喎，係咪啊？天天咧，天天梗係覺得好開心啦！你睇下佢笑得幾開心，天天咧都覺得咧係乜嘢？一起吃最好吃，係啊！因為天天都覺得原來咧，全部人一齊食嘢咧，一齊食嘢先開心噶嘛，係咪啊？小朋友都中意咧，係咪都中意同爸爸媽咪一齊食，或者同朋友仔一齊食，或者開大食會，或者開生日會噶嘛，係咪啊？天天都係啦，覺得咧一齊食係最開心。所以咧，小朋友記得喎，就算咧你好中意嗰啲嘢咧，無論食嘢又好，咩嘢都好喎。如果可以咧，你都可以咧同你嘅朋友仔一齊分享咯。OK， 一齊分享先開心。你分享俾人，人哋又會分享俾你嘅喎。OK， 好，跟住落嚟咧，幾個咧會咧喺下一段 video 咧教你畫圖畫喎。OK， 請你哋留意下一段 video 咯。OK，拜拜。